Hello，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我係阿版新嘅版。咁咧呢個就啱啱玩極限啦，唔好啦，好啦，轉翻極限啦，而家係啦，咁就係啦。咁而家進入世界啦，係啦，玩極限嘅，今次同大家好緊張。咁死咗唔怕噶啦，就怕翻生存嘅。咁我依家唔想點玩生存，好無聊啊！又俾人話我段 game 嚟咗個咁樣嘅地方，哎呀！哇，有羊啊，好嘢！呢個地方有羊都好啲啊。可以瞓到覺啊嘛，明唔明？哇，勁多羊啊呢度，好嘢！唔好走啊你！我揾夠羊啊，揾夠羊啊，唔好打啦，係咯，傷害佢哋。唔好走啊！唔該你啊，唔好走啊！俾多嚿羊我啊！係啦，蘑菇咩啊？蘑菇有咩用啊？扯係擺嘅，算啦。打隻豬先，係啦。哎呀，好嘢，又有嚿肉啦。好，等等啊嚇！好嘢，打咗隻雞先。你嚟得嚟，早預料到係俾我殺㗎啦，係，所以你冇走啊。係啊。有個咁樣嘅窿。咁盡快揾木材啦，因為啱啱嗰個其實咧，因為啱啱咧就係咧揾唔夠木材啊，死咗啊，所以先要剷除，重新拍過。因為啱啱其實都拍緊嘅。好，剩下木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唔想要呢啲木嘅。咁呢啲木咧，我陣間話俾大家聽有咩用。不過可能要到第一、2集先得，係啦。咁我都係可能要第2集先起到間屋嘅，冇錯。咁可能大家聽到啲聲啊，咁嗰啲就係電視聲嚟嘅。咁因為屋企人要睇啊，咁我都冇可能識㗎，俾人鬧啦。係啦。咁咧，點解要咁多呢啲林林總總嘅木咧？咁就其實咧，陣間話俾大家聽啦，慳翻啲嘢㗎可以。係啦。咁相信咧，睇到一個人嘅片咧，我都唔記得咗個 C 字頭嗰個人咧。好多人叫 C 字頭，咁我唔記得咗邊個咧？又拍 Minecraft 嗰個人咧，都提議咗㗎啦，留翻個木啦。咁我都唔記得咗嗰個人叫咩啦。玩下極限啦，係啦，輸咗就唔怕啦，繼續拍翻生存。咁因為唔係拍極限咧，唔使俾人懷疑啊嘛，又轉唔到 get mode，係咪？好，等等啊！玩極限咧，最重要就係有食物、屋啦，同埋必需品嘅嘢啦。咁其實我想去住村民嗰啲屋嘅，係啦。因為村民嗰啲屋一住咗嘅話咧，你可以日日去打夠足夠嘅木材咧，先至咩㗎嘛，係咪？依家都係唔得。喂！咁我記得蘑菇湯都可以醫我嘅，係啦。喺 Jimmy 拉024嘅片都知啦，佢整個蘑菇湯嘅，因為
咁我都覺得依家都 OK 嘅，未起屋梗係 OK 啦，陣間起唔切屋啊揦嘢啊！係啦，陣間要食飯嘅，係啦，咁呢個都OK 嘅，因為有羊毛啊，咪揾到羊啦又，睇個太陽依家去到邊先？哦，依有蘋果，好嘅，好啦，放夠，誒，咩事啊？揼啲泥土，跟住，誒，啊，好搞掂，好難，哎呀，唔好啦，好嘅，攞咗蘋果啦。好啦，唉，好，好多蘋果喎呢度都，好，繼續整啦，揼下啲泥土啊。有冇啲咩？有礦物，好嘅。我依家整我啲嘢先。唔係喎，可以用呢啲喎。係啦。嗱，咁所以話咧，揼多啲咧可以慳翻啲啊嘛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咁就木材。好。唔係，sorry，整錯嘢。好。哎呀，成日攞錯嘢。好，攞到礦物啦，已經可以掘礦物。好，好，等等啊，掘好耐咁，因為呢個木斧嚟啊嘛。哎呀！快啲啦要！我覺得好慢。搞掂。好啦，其他唔好刮住啦。依家至緊要係起屋啊！好啦，咁就依家將啲食嘢先啦。又有呢啲咁嘅嘢，真係好。好，其他嗰啲咧留翻啦，留翻咩咧？就係留翻嚟整木柴，係啦。哎呀，要快少少啦，掘多少少木好起屋啦。係啦，咁大家翻到嚟咧就收睇下一 part 啦。好啦，拜拜。